如果按壓呢個穴位會覺得呢個位好痛嘅話，就即係證明咗下半身嘅血液流通速度減慢咗。因為刺激穴位嘅時候，血液回復翻正常咁流通，所以可以改善到胃寒問題。眼同我哋膝頭哥嘅關節幻想中間拉一條線出嚟，跟住足賓就喺下面1/3嘅位置度啦。小腿呢度有條骨，我哋叫做脛骨，而足賓大約就喺脛骨落少少。按嘅力度方面呢，就好似吸引仔嗰陣嘅力度咁。另外仲有就係隻手捉住兩邊，捏落去，係啦，好似想捉住小腿咁，撳落去會比較有效嘅。好似真係暖暖地喎，好痛嘅。如果按壓呢個穴位會覺得呢個位好痛嘅話，就即係證明咗下半身嘅血液流通速度減慢咗。因為刺激穴位嘅時候，血液回復翻正常咁流通，所以可以改善到胃寒問題。記得一次按壓足賓嘅時間係5秒，5秒之後就要鬆開手，咁樣就當係一次。然後左右兩邊每邊各自都要做5次先有效㗎。想知更多，記得留意我 Facebook 啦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